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啱啱放工，而家都係放工都係9點幾。咁有咩好做咧？我哋又走出去出邊拍下嘢啦。我今日諗住去 Bellevue College 嗰度拍嘢。今日個口咧生咗痱滋，講唔到嘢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。而家我哋出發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啱啱拍好架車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直接行入去 Bellevue College 嗰度啦。而家咧先帶大家去翻呢個好似一翻學校讀 ESL 嘅課室，不過咧應該係鎖晒嘅。呢條上去咧，就可以揾到個電腦房嘅。不過咧，去電腦房之前咧，去翻我之前翻學嘅地方先。就係呢間房啊，B252，不過冇開。正常啦，冇開。我可以睇到，好啦，呢度都係鎖咗嘅。呢一嚿嘢就喺正門嘅入口嘅噴水池啦。呢一間呢，就係學術嘅英文研究中心啦。我入啦，而家都啱咧就俾個石 Q 發現咗，唉，算啦，今日都影唔到啲咩。咁啊，而家咧，我哋去邊咧？小心啲先。我哋而家遊去 Bellevue Square。哇！以前呢一度咧，只係一塊爛地嘅啫，我嚟泊車。而家咧，變咗座大廈啦，已經幾年啫。真係塞車唔知塞咩，好在堅持啫。而家可以順利咁開車啦，繼續。好啦，繼續行啦。簡地。今日好明顯係假期嘅開始啊！好多人行嚟行去啊，個商場已經。
好啦，既然出嚟都咁多人咧，咁我哋離開啦而家。幾經艱苦，停車場揾到架車啦，上車先。好啦，返屋企之前呢，最後一站去買外賣先，買埋就返屋企啦。老四村就喺呢度啊！我哋今日送外賣就喺度買啦。係咁樣啦，下次見啦，咁多位。